小圓的古文時光機。憫農其二，李紳。鋤禾日當午，汗滴禾下土。誰知盤中飧，粒粒皆辛苦。有小魚，你嘴角黐住粒飯嘅。粒飯我留翻嚟做晚餐嘅。你哋睇下，我流緊鼻涕啊！我流緊眼淚啊！你哋唔可以咁噶，白飯係要嚟食噶，唔係要嚟玩噶。幾粒飯啫嘛，使乜咁緊張喎？我媽咪講過，世界上有好多小朋友日日都挨緊肚餓，我哋係唔可以浪費食物噶。小肥就講得啱啦，我哋要珍惜每一粒米飯啊！知道老師，你哋真係知道一粒飯有幾重要？白飯未煮熟之前係咩嚟噶？稻米響邊度嚟噶？農田，農田係乜嘢人耕種噶？農夫。唐朝詩人李紳就寫咗一組教人珍惜米飯嘅詩，叫《憫農》。憫農係咩意思啊？憫嘅意思係同情同關懷，農係指農夫。咁點解要同情關懷埋啲農夫啊？乜你哋好想知咩？想啊！咁你哋就自己去體會下啦。大雄校長，校長？咩校長啊？大雄校長，點解你會翻咗嚟古代耕田嘅？小朋友啊，我唔識字啊，我未喺學校讀過書，我係農夫，好辛苦噶。乜做農夫好辛苦噶咩？哎呀，農夫一年四季，日出而作，日入而息，要用鋤頭翻開啲泥土，要播種啦，要施肥啦，要灌溉啦，要除蟲啦，要收割啦，風吹雨打，日曬雨淋，你哋話辛唔辛苦啊？攞住個鋤頭挖下挖下，其實都幾好玩呢。鋤禾日當午，汗滴禾下土。咁要種幾多米先煮到一碗飯啊？咁你咪當一滴汗換一粒米咯。哎呀，咁我哋咪仲有大把汗要流。唉，又有邊個會知道大家食嘅每餐飯每一粒米都係農夫辛辛苦苦耕種換翻嚟噶？誰知盤中飧，粒粒皆辛苦。農夫伯伯，乜嘢係盤中飧啊？飧呢，即係指煮熟咗嘅食物；盤中飧即係飯碗裏面煮熟咗嘅米飯咯。農夫伯伯，耕田咁辛苦，點解你仲要做農夫嘅？如果辛苦嘅工作就唔去做，冇人去耕種，冇人去除草除蟲，冇人去收割，咁大家咪冇飯食咯。農夫伯伯，食完飯我幫你除草啊！哎呀，你哋而家嘅工作咧係幫我食晒碗飯，一粒都唔好剩啊！知道。